喂，各位大家好啊！咁啊，今晚頻道弱勢回歸，烤天德話，咁都幾弱勢嘅。咁一翻嚟就見到個 chat room 都即係數數埋埋都夠10個嘅，咁都幾安慰啊！有冇發現會唔會係你咩啊？得罪咗人啊？係啊，可能太耐冇出現，大家已經唔記得咗我咁，或者係好似金德寶話齋，跟住就好似你每晚打開個 chat room。你想聽嘅每個星期六晚想聽烤天多，點知一聽到我把聲，跟住你就會頻道嚟，因為咁，即係好似一種即係我播俾你聽，你就知啊。仆你個奸亞視嚟噶喂！嗱，就係呢種感覺啊，所以係啦。咁啊，今晚都係啦，例牌嘢都要做下先。好，我哋有請邊個？係 Honey，小心，我哋係啦，報下天氣先。天氣咧原來咁喎，原來咧喺晚上11時咧，竟然有個颱風集結喺呢個沖繩島，又打風唔通，咁啊，所以咧就多雲啦呢排，即係呢2日啦嚇，聽日都係喎。哎呀死！我聽日出海啊，做乜多雲㗎？咁啊，日間大致天晴，同埋天氣乾燥，咁啊氣溫喺25至31度左右啦。咁不過乾燥啲啦，大家開始要搽下啲 cream 啦。我講完㗎啦，講完啦。我俾你水蛇春咁長㗎喎。我知簡單啦，其他嗰啲都唔重要嘅。好啦，咁今晚咧就有個嘉賓嘅，咁咧個嘉賓咧，咁因為我唔知點樣解釋俾你哋聽，咁啊 Honey 咧，咁佢俾資料我嗰時候即係唔係好清晰咁，跟住我諗下喺個 keyboard 面前就好悶啊。嘉賓點介紹好咧？嘉賓，算啦，咪就係嘉賓咯，咁啊打咗落去啦咁。咁其實都，但係你唔認真嘅介紹，所以咪冇晒啲人就唔知道原來係有正嘢。係啦，所以就冇人嚟聽啦，咁都唔緊要嘅，啲人走寶嘅啫咁。咁咧就都有人問嘅，係咪話上一次要訪問嗰個咧？咁其實就唔係嘅。咁上一次嗰個咧，應該會喺我下集，如果我仲有機會出場嘅話，咁就即係你知亞視冇人睇噶啦。咁如果仲有機會出場，咁就會出嚟噶啦。咁而家都應該可以公開佢個名噶咯。可以。咁就係可以係。就係人民力量嘅歐陽英傑先生啦。咁就係啦。咁又稱叫做星舌醫生。係啦。咁佢都係個基督徒嚟嘅。咁即係想分享下點解佢參政，或者基督信仰對佢參政到底有啲咩意義呢？咁我諗對，即係到時候都可以再傾呢個話題啦。咁今晚講翻今晚先。咁今晚其實我諗唔到啲咩題目嘅，所以咁見到烤天多又搶咗我 topic 講咗先咁。咁唯有第2集啦，咁同一個 topic 可以講第2集，咁加埋即係有嘉賓嚟到，咁會分享下嘅咁啊，不如接通個嘉賓先啦，真係好冷場而家。好，我而家接通，係啦，咁大家唔使估啦，咁的確都係女仔嚟嘅，係啊，我節目嘉賓基本上都係女仔嚟嘅。喂 ，hello， 係你好，係呢度咧係 Honey 同埋頻道打電話俾你嘅，係啊，唔好叫錯名，重複一個係叫頻道，呢個 channel 一個就係 Honey 啦。好，咁啊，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俾我哋認識先啦。好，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係咧一名女傳道啦，咁我就可以叫我做嘅。叫你做咩 ？Vita 係啦，我係女傳道嚟嘅咁樣咯，係啊。哦。好，咁都介紹多少少先啦。咁我都係做一啲青少年嘅工作嘅咁樣咯。嗯。哦。咁係咪叫你 Vita 姑娘咁噶？我姓陳噶。即係陳姑娘咁喎，通常。即係陳姑娘。係啊。哦。係啦。咁但係咧，你好似嘅工作都有係咪有冇都同除咗同教會有關，仲有冇其他有關噶？都有嘅，即係可能我都會喺學校接觸啲學生咁樣啦。咁但係咧事先都聲明先，咁我咧依家所講嘅咧都係代表緊我自己嘅立場嘅咁樣咯。明白。咁就會係都會除咗喺教會嘅侍奉之外啦，咁我都會喺學校一啲參與學生嘅福音工作嘅。OK。好，就係咁啦。咁咧嗱，好啦，咁點解咧我哋會揾阿 Rita 上嚟，即係訪問佢咧？原因咧就係咁嘅。我自己過往咧喺嗰10日嘅即係反國教嘅行動裏面啦，咁我都喺呢個公民廣場，即係正總嗰部分。咁喺嗰個地方10日裏面，我有8日咧，我都有喺嗰度即係喺我
唔係翻工嘅時候，我盡量就抽時間會過去。咁啊阿 Rita 咧都喺當中，當然我哋之前就已經認識㗎啦。我哋之前喺平等分享行動咧，我哋已經認識咗嘅。咁啊，佢係一個好點樣講咧？好啊，呢個唔使講啦，好得意㗎喎！佢咧佢細細粒粒啦，但係咧個問題佢咧喺裡面嗰團火啦，裡面嗰份 passion 咧好吸引到我啊！因為咧即係我諗我哋做基督徒過往，我哋喺個節目上邊好多人分享其實都好唔容易。當我哋咧好想去關心社會，或者去喺政治上面參與，或者我哋見到教會裡面有一啲我哋覺得唔認同要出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身為基督徒已經唔容易啦。咁啊，何況咧佢係一個傳道人嘅工作崗位，咁我覺得好唔容易。但係咧佢嗰份嘅熱誠咧係令到我好 impress 啦。咁所以咧就再加埋喺嗰個反國教嘅行動裏面咧，佢有一啲好唔一樣，或者係佢都真係好落水、好瞓身咁樣去做。咁陣間咧佢會分享下佢嘅經歷，咁你就知道啊，其實真係好唔容易喎。咁所以咧今日就揾阿 Rita 嚟分享下啦。咁咧好，咁不如咁啊 Rita，不如你都分享下，其實你自己點樣睇反國教啊？咁都好坦白嘅，其實我最初都唔係好認識嘅。咁可能喺個暑假嘅過程嘅裏面啦，咁我就覺得黃之鋒好突出喎。啊，點解佢咁年輕咧？佢都會有佢都有一個 passion 個團火喺度啦。咁就都引發到我去關注件事嘅咁樣。咁當我咧就好認真咁樣咧喺網上面啦，睇好多唔同嘅文章啦，或者睇多好多學者嘅分享嘅時候咧，我覺得有啲問題喎咁樣。咁我都有同過一啲嘅朋友咧有交流過啦咁樣。咁我就發覺咧，唔對路啦咁樣，就真係要出聲啦咁樣。咁最初咧我都唔係咁參與喺裏面嘅。咁我做啲咩嘢呢？咁譬如729啦，咁我都會咧去遊行啦，咁同埋同啲朋友就去認識下係啲咩嚟嘅。咁到729嘅時候咧，其實都好震撼到我㗎，因為我冇想像過咧，當日其實咁熱啦，咁好辛苦㗎。我見到好多家長咧都帶埋小朋友去喎，同埋其實當中好多起控啊，點解咁熱啲家長都即係叫政府要開路啊咁樣，咁好震撼到我嘅。咁喺個過程個裏面咧，我都會問一個問題。其實原來好多人都好關注件事，有咁多人上街遊行，究竟即係點解咧咁樣？咁去到嘅時候咧，我就諗緊，哇咁多人遊行喎，應該政府咧都會有啲反應啦咁樣。但係結果咧，點解又係冇乜即係回應嘅咧咁樣？咁直到咧即係學民思潮啦，再發起話喺政總嘅時候咧，其實嗰幾晚我都有去嘅。就算有個晚會嗰次咧，我都有去嘅。咁喺個晚會嘅裏面咧，我覺得有少少唏噓㗎，因為咧當我咧喺嗰個即係天馬公園啦嗰度咧望住尖沙咀嘅景色嘅時候咧，我就問緊一個問題究竟咧點解咁靚嘅香港，但係依家要搞成咁嘅咧？我亦都問一個問題，我身為一個基督徒，我突然間發現咧，我就好似咁多年咧牧會嘅裏面咧，我都好似困咗喺4埲牆喎，又或者咧我又覺得。我好似咧同呢個社會咧好脫節㗎，好似冇乜關係啊咁樣。咁我就咧覺得唔得啦，我都覺得要出聲啦。因為高鐵事件我冇出聲啦，菜園書事件我冇出聲啦咁樣。咁我就覺得我幾時先至肯出聲咧咁樣。咁我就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喺平等分享行動嘅裏面啦，我都學到一啲功課嘅咁樣，就覺得要去思考或者去正視依家嘅社會嘅問題啦咁樣。咁我直至咧去繼續去啦咁樣，到咧好深刻印象咧，我係喺星期一嗰日我係例假嚟嘅。咁我就成日都去咗政總喎，咁聽好多人嘅分享啦，直到咧林鄭講咗嗰番説話嘅時候咧，我就喊咗出嚟啦。我就問一個問題：點解咁多人出現咗去訴求，但係都冇政府都仲係咁硬冇回應嘅咧？咁我後尾咧就問緊我自己嘅問題喎。咁佢就呼籲話要佔領政總啦咁樣。我突然間就好深刻一個印象，就覺得我成日教啲少年人啦，要去認識社會啦，同埋要去發聲，為公義發聲。咁我可以做啲咩嘢呢？咁樣我係唔係就咁叫佢哋好
即係上天唔落地，就咁叫佢哋向公義發聲，但係其實你都要有個對象，有個事件㗎嘛。咁我就覺得唔得啦，我要瞓埋喺嗰度啦咁樣。咁其實咧喺都講下嗰個情況啦咁樣。咁我發覺咧，其實我點解要瞓咧？我就覺得原來咧好多人咧都對喺政總嘅裏面咧嘅一啲嘅誤解啊，就覺得啲人霸佔咗啦，又或者咧會覺得即係佢哋好似好霸道咁樣啦。咁但係咧，就當我去到當個現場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原來有啲嘢你冇去過，你冇睇過，你就會有誤解嘅喎。但係當我有去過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咗原來其實係好有秩序嘅喎，個廁所好乾淨嘅喎，同埋咧講嘅講座咧都好有質素嘅喎，同埋更加讓我發現咗一樣嘢啦，就係即係我覺得我喺教太耐啦。咁我記得咧有一晚咧，我第一晚瞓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好驚嘅，好坦白咁樣講，因為咧我去到嘅時候咧冇即係其實之前嗰幾晚咧，我都係大部分時間都係自己一個人去嘅咁樣。咁嗰晚瞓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得自己一個人啦。咁我就好驚，唉死啦點算咧？我其實帶晒啲帳幕啊，帶埋嗰啲地席啊咁樣啦，但係咧冇位擺喎，原來多人到咧冇地方可以咗，冇啊咁樣。咁我就我唔知點算啦咁樣，咁咧咁啱咧有個女仔喎，佢原來係20歲嘅啫，咁佢咧我就好膽粗粗同佢講啦，我冇地方啊，可唔可以同我 share？ 佢又肯同我 share 喎。咁喺嗰晚裏面咧，我同一個陌生人瞓覺啦，係第一次嘅啫，咁大個人，我就發現咗一個好特別嘅感受啊！原來咧佢係未信主㗎，但係咧。我問緊一個問題，點解一個20歲嘅女仔佢可以咧又係一個人嚟呢度瞓嘅咧？咁樣我就發現咗突然間叮一聲就發覺如果話傳福音嘅人咧，但係如果對社會一啲了解都冇咧，你點樣向一啲唔信嘅人去傳咧？即係你連談政治或者你講社會民生議題你都唔知嘅話，你點樣同人講啊咁樣咯？咁我喺嗰晚嘅裏面咧，就同呢個20歲嘅女仔咧，就傾咗好多政治嘅嘢啦咁樣，同埋佢又問我咩，即係問我好多點解會形成咁樣啦？我突然間就發覺其實咧我好開心啊！我就發覺原來可以個20歲嘅女仔可以傾啲咁深入嘅問題，又或者可能咧連呢啲嘅對話咧喺教會裏面咧同年嘅人都係傾唔到嘅喎咁樣。咁即係你都好少能夠可以喺教會裏面傾呢啲嘅議題咯。咁我就覺得原來都讓我能夠明白到一樣嘢，就係原來依家嘅年輕人係咁諗嘢嘅喎。原來佢哋都會係好迷失，或者佢哋都好想係揾翻佢喺社會嘅角色啊咁樣。咁我就喺嗰晚同佢瞓啦咁樣。咁我就再點樣延續咧？我就記得都講一句啦，就係我發覺咧，我身邊好多未信主，即係好多信主嘅朋友，就好少未信主嘅朋友喎。咁我去到嗰晚咧，我就又係一樣好震撼嘅嘢嘅。其實咧，我都好中意唱歌喎，但係咧，我唱歌咧就係咧，通常咧就係唱下啲福音詩歌啦，或者咧去下教會啊、佈道會去唱下歌咁樣啦。但係咧，我就發現咗，咦？點解原來嗰晚啦，有好多人自拍咧，就喺條街嗰度咧，就彈吉他啦，唱下啲歌啦，就好多人都好欣賞喎。咁喺個過程個裏面咧，我就同啲人傾偈啦，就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原來咧有好多嘅藝術啊文化都喺香港慢慢去消失啦，去剝削咗佢哋嗰個權利啦咁樣。咁當我同嗰班朋友傾偈嘅時候咧，我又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咦，原來我又待在教會太久啦，我都冇接觸過呢啲嘅朋友啊咁樣啦，又聽下佢哋點樣睇國民教育啦，或者社會嘅議題喎咁樣。咁喺嗰個過程嘅裏面咧，我又發覺原來我去到嗰度瞓咗一晚嘅時候咧，我又知多啲嘢啦。咁我又識嗰啲朋友喎，又有朋友咧又係社工啦咁樣。咁原來咧佢咧係好早已經喺嗰度瞓㗎啦咁樣。咁我又會問翻佢點解你會喺嗰度瞓啊咁樣？咁其實呢個朋友咧，佢唔單止係瞓咁多日喎，佢連咧係已經撤走咗咧，佢都仲瞓多2晚喎咁樣。咁我就覺得一樣嘢就係原來真係有一啲好為香港好關注嘅人嘅喎，即係一
群，但係就可能未必係返教會，但係其實都係好有 heart 或者好有對社會公義係好呢個議題，其實佢哋好關注嘅喎咁樣。咁喺個過程個裏面呢，我就發覺原來當我瞓咗幾晚之後啦，同埋我晚晚都有去嘅。我就可以見證到真係有幾多人啦，見證到啲人嘅反應啦。我可以將我睇到嘅嘢同人分享咯。甚至乎我就得一樣嘢，有陣時好得意嘅。我哋有陣時反一啲嘢咧，其實我哋都冇去接觸，我哋就會反嘅咁樣啦。即係去點解要佔領政總啊？點解要做啲過激嘅行為啊？咁樣。但係當我真係親身去體驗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其實我自己係得着嘅，同埋我都有少少覺得都想分享一樣嘢就係、其實我睇到自己咧好渺小啊，同埋好似冇乜見識啊。咁當我去到嘅時候，其實我就發現其實香港其實係好溫馨啦，同埋其實一班朋友都係可以去傾啲好深入嘅嘢咯。咁變咗對我嚟講，我都覺得。唔好再就係啲朋友嘅圈子就係信徒啊，其實可能唔信耶穌嘅人，佢嘅視野都好闊咯，咁樣咯，即係可能就係過程裡面得着啦咁樣咯。但係咧，其實嗰段時間你應該係要返工，點解你可以喺嗰度瞓嘅？你點樣嗰個日程你點樣運作咧？嗱，其實我就係咁嘅，咁我咧就放工咧，我翻屋企咧就餵下啲貓啦，咁餵完貓之後咧就唞一陣間，咁我咧就會去正總噶啦，咁之後咧瞓完一晚咧，咁就當然瞓得唔好啦，咁樣，咁我就會再翻嚟屋企咧，就又再餵貓喎，餵完貓之後就再沖涼就翻工咁樣咯，就係咁維持嘅咁樣，咁去到我位其實咧已經好攰，咁我咧就會有啲反思，就覺得其實。我都係瞓咗幾晚啫，都咁攰啦。有啲真係譬如絕食者啊，或者真係嗰啲 core 嘅學民思潮，或者係參與籌備嘅人咧，其實真係好攰啊。咁即係喺個過程個裏面都會讓我有個支持點嘅，因為都覺得我都唔係冇佢哋咁辛苦啊咁樣。咁我都想繼續堅持落去。其實我冇即係我都唔知道究竟幾時會完㗎。咁但係咧，我同自己講我都。覺得自己撐得幾耐係幾耐啦，咁當然我都會顧住自己身體嘅，即係可能覺得瞓咗幾晚已經唔係咁掂喎咁樣，咁我都會翻屋企諗住瞓下之後再去嘅咁樣，咁點不知佢就撤銷咗啦，即係離開咗正總啦咁樣咯。你一共喺嗰度咧瞓咗幾多晚啊？瞓咗3晚啊。瞓咗3晚 ，OK。咁啊，其實你身邊嗰啲譬如當然你喺當中裏面你有好深嘅經歷啦，咁但係其實你身邊嘅人其實未必知道㗎，即係佢哋未必明白啦。可能你嘅同事啊，或者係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啊，上司啊諸如此類。咁其實點嗰個有冇衝突發生咗或者點樣呢？咁當然啦，我係用咗我放工嘅時間去做啲嘢啦。咁都有兩邊聲音嘅，咁就有啲都好支持嘅，會好鼓勵啊，或者係都會同你講小心你啲身體啊咁樣啦。咁當然就有啲即係譬如基督徒嘅朋友就唔一定係我教會啦，即係可能好廣泛嘅咁樣，就會表示啦，我好激喎，瞓正狀咁樣啦，又或者覺得你反公民教育其實使唔使要去到要去正總啊咁樣咯，都會有嘅咁樣咯。即係支持你嗰啲都唔係基督徒，唔支持你嗰啲就即係反對你啲都係基督徒咁啊。其實反而好得意嘅喎，我就唔可以咁樣去下結論嘅。但係咧，我就發現咧，唔多基督徒朋友會支持。又唔係叫支持嘅，冇詢問我呢啲議題咯。但係當然啦，我都覺得有一班朋友支持我嘅，即係 Facebook 好多朋友會即係知道我做呢件事啦，都會俾啲 support 我嘅。會唔會係唔敢支持你咧？公開都有㗎，都有啲係㗎，即係可能有啲係過去都有傾開就斷晒呢啲話題嘅。咁我都明白嘅，因為可能過去即係有啲朋友都唔係咁理解政治嘅嘢啊，咁或者係佢哋都好忙，未必知係咩事嘅時候，咁所以其實佢哋就未必好表態咯。係啦。
咁你有冇受到啲，即係你如果係一個傳道人嘅身份咧，會唔會受到一啲上級而嚟嘅壓力咧？上級咧就唔係太大，不過俾人鬧過咯。我俾人矛盾嘅鬧過嘅，即係鬧，但係佢唔覺得係壓力咯，可能。即係鬧都唔係壓力，要打你啊咁。唔係因為咧，我今次唔知點解好認真呢件事啦，咁樣我就覺得因為我真係做晒功課嘅，我真係有好諗清楚我做緊啲咩嘢。同埋都覺得一樣嘢就係依個係關乎教育啦，同埋下一代啦。咁我有陣時都好想同人講㗎，我又未結婚啦，又冇仔女啦，又未拍拖喎。咁國民教育關我咩事嘅啫咁樣。但係我都想講一樣嘢咧，其實唔係睇自己咯，有陣時會睇下成個氣候啊，或者係人哋嘅需要咯。咁如果即係因為我都聽咗好多嘅人咧都會講噶，其實我都冇仔女，我去嚟做咩嘢？做咩啫？即係唔關自己事咯，就未必會理個議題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在於我嚟講啦，我會覺得因為可能我接觸好多中學生啊，我又覺得呢啲就係關佢哋事啊嘛。咁點解我？即係可能有啲人都會質疑我嘅，咁就算俾你去政總，你可以做到啲咩嘢啫咁樣？咁我都知唔會做到啲咩大件事嘅嘢，但係我有個理念嘅，我就覺得只要我肯行出嚟，我肯實踐一啲嘢，總會影響到啲人咯。或者可能別人冇喺你個 Facebook 度 like， 或者你唔知道佢冇睇過，但係我只係覺得一樣嘢，我寫親喺 Facebook 嘅嘢，我都好想影響到人嘅，或者係我唔一定佢要認同我，但係起碼佢睇咗我個 Facebook， 佢可以有個思考啊，即係俾佢引發佢諗一啲嘢嘅咁樣。咁喺個過程個裏面，我都發現好得意嘅喎。可能我就寫下，即係喺 Facebook 寫下我幾晚嘅經歷啦。咁去到咧最後尾咧，都真係有啲女仔咧會揾我嘅喎。佢就話啊，原來你瞓幾晚咁樣我都想嚟支持啊，我都想嚟瞓啊咁樣，即係都有啦啲女仔會咁樣啦，即係以前牧會嘅嘅團友仔啦，又或者咧有啲從來真係唔會遊行啊，或者係講政治嘅嘢，佢會打電話俾我問我㗎。究竟係咩事啊？作解釋俾佢聽啊！又或者佢會同我講約我就再去政總咯。咁我就覺得呢啲係有意義嘅，即係可能人數未必係好多，但係起碼我覺得影響到啲人都已經係即係關注呢件事。即係總之我唔一定要佢認同我，但係起碼你關注，我覺得都已經係成就咗件事咁樣啦。咁我就覺得一樣嘢就係對於我嚟講我做呢件事我係想實踐一啲價值嘅，同埋想俾人知道關注一啲嘢唔係用個口講，係去行咯。你唔行，你係唔知道究竟裡面係發生啲咩事。咁所以我就行咗呢樣嘢啦，咁樣咯。我諗呢，即係其實即係我都覺得係有啲 Facebook 都係其中一個傳道人嘅出路，因為我都識得好多傳道人呢，咁就即係都係基於教會一啲立場嘅問題，咁就好難出聲，有時候又或者好難去帶即係帶人去做啊。反而佢哋自己呢，即係利用一啲好似你咁啊。一啲放工嘅時間或者自己私人嘅時間親自去到嘅時候，可能就係佢唔表達任何立場，淨係用一啲即係自己去到嗰張相，又或者一啲嘅係啦，即係可能淨一張相，其實已經係即係令到人哋會覺得一樣嘢，即係好奇啊，點解會願意咁樣去付出咁嘅時間，即係付出咁嘅嘢，然之後佢哋就會開始不斷去諗到底有啲咩驅動佢哋呢？咁我自己都。即係我頭先 chat room 都有人講嘅，哇！即係令到一個咁斯文嘅女仔都可以咁嬲國民教育，即係我想講，反而係甚至我澳門，其實我睇到即係更加唔關我事啦。香港關我咩事咧？咁但係反而即係我都係見到即係起晒火啊！咁我都自己行，即係都嚟個政總咁去支持佢哋。咁雖然可能未必做到係真係可以去瞓啊咁，但係我諗都係。即係可能又冇人知我澳門人嘅，咁但係我諗我自己到場都，即係每一個人都抱住呢個心嘅時候，我相信就係就係嗰12萬點樣嚟嘅咯。係啊，係啊，其實我都覺得咧，譬如就係因為我諗過往，或者好多香港人都會覺得，喂多我一個唔多，少我一個唔少。我身邊啲朋友就係咁樣諗。咁其實我自己就係覺得，
個個都咁諗咧，其實就冇人，係啊，就冇人。所以由第一日開始，佢哋移師落去嗰陣時得200人。我嗰日仲記得放工幫個無家姐上樓啊！嗰日就踢住對高踭鞋4寸，跟住咧就順手落去啦。咁雖然係咁，但係咧個問題係點解要去咧？其實個心都係一樣，就係覺得要出聲咯。呢啲咁唔合理嘅事，個個都唔出聲咁點？咁我發現咧，自己好似好傻瓜咁，平時分享嘅嘢可能好多人有反應嘅時候，去到嗰啲嘅時候，點解大家即係沉默咗嘅咧？我唔係介意佢有冇啲咩 comment 或者乜嘢，當然都有。我都有另一紮朋友佢會去有反應啦，但係好得意，譬如平時翻工嘅 partners 啊，或者成日見到嘅弟兄姊妹啊，佢明知你嗰排咁忙，放工然後跟住趕住去，咁但係咧佢可以唔問唔講，即係我自己喺度揾啲機會講啦。喂，你睇下呢張相，咁特登俾嗰啲現場影出嚟嗰啲相佢哋睇下，諗住可以增加嗰個傾呢方面嘅機會，但係佢哋可能一句起兩句止就算啦咁啊。咁而基督徒嗰啲甚至係即係會覺得唔好咯。我教會直情係講到明，覺得啲人嘥咁多時間去正種，點解唔去傳下福音？我真係聽到咧，我真係想起身鬧人。我真係覺得你講咩啊？你究竟牧師你知唔知自己講乜嘢咁啊？所以我真係覺得唉，好頭赤啊！唉，所以我覺得咧，譬如好似Rita 你咁，即係其實能夠去行出一步，人人都可以諗多一步咧，其實就真係可以好唔同咯。我都想問下，咁真心嗰句咧，Rita 你自己覺唔覺得自己係真係過激嘅咧？嗱，啲人會咁樣睇你嘛，係咪？你自己覺得咧？嗱，我就覺得我用緊我自己個時間啦，去瞓一晚啫咁樣，咁我又覺得嗰度應該好安全嘅喎，因為咁多人啊嘛。咁即係我唔喺屋企瞓，都係喺街瞓，都其實都係瞓覺嘅，即係咁樣啦。咁另外咧有一樣嘢我就不過我覺得佢哋覺得激係因為好香港都唔多呢啲咁嘅行動嘅，我覺得。即係可能咧係平時咪係7·1啦，或者係即係6·4啊咁樣，你話叫做集會啊上街，咁佢哋就覺得呢啲都係好正路，年年會做啦。但係再話佔領啊咁，或者係再瞓喺嗰度啊咁樣，咁佢哋可能就係唔多有呢啲咁嘅事件啊，所以佢哋就會覺得好新啊，以至佢哋覺得激咯。咁其實話我激嘅都唔少嘅咁樣，咁但係我覺得都唔使理啦。總之自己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嘢咪得咯，同埋要好保證自己係安全嘅咁樣，咁我就覺得 OK 噶啦。喂，其實我覺得咧，有時候教啲邏輯好奇怪嘅。我成日聽人咧，即係有啲牧者或者基督徒反對國民教育，即係反對我哋反國民教育咧。咁佢俾個原因就係話，喂，你哋都唔係即係清楚晒啦，即係成日講話，你哋有冇睇過國民教育啊？咁你都唔知道做咩為咗反而反啊咁。但係有一樣嘢，似乎大家都唔記得咗，當初拱啲初信者出去傳福音嘅時候咧，即係又冇人講嘅。你係咪明晒福音啊？你講耶穌，你係咪即係知道晒耶穌生平你先出去傳啊？呢樣嘢又冇人講嘅，即係好明顯，我覺得係即係有啲雙重嘅標準，或者有啲嘢。即係唔，我自己覺得係唔 make sense 嘅，有時候，同埋我都覺得係有時候都係完全清楚。我相信每一個社會運動裏邊都有啲人可能真係因為一啲情感上啊，可能因為問水啊咁去出去嘅。咁我諗都冇理由因為呢啲嘢去即係否定成個社會運動嗰個意義啊咁。我自己覺得係即係點解我咁反對國教呢？有時候即係我講翻少少我自己反對國教嘅原因啦。即係有時候我覺得都唔。嗰份材料係偏稀嘅，咁但係其實我都相信喺香港人嚟講，喺個資訊係都尚算自由啦。咁佢哋係發覺到嗰個問題嘅，咁就好似一個胡清照係咪胡清照啊？咁啊寫咗一篇文啦，咁佢哋就講，即係有啲裝睡嘅人，你永遠叫唔醒噶嘛。即係你要訓練一班小朋友係明知道啲答案係錯嘅時候，咁但係你都要寫嗰個錯嘅答案上你張考卷。咁嗰個意識價值觀係咩呢？就係你因為你要為咗利益啊嘛，你要為咗你將來可以攞到啲好嘅成績，你從細到大你就培訓一個小朋友為咗呢啲咁嘅利益去瞞騙自己嘅良心，即係我覺得呢個理由已經足夠
即係一個基督徒行出嚟去反對呢樣嘢咯，係啊。同埋而家基督徒基本上咧冇咗本身即係一個基督徒要做鹽做光嗰個角色，就係你望到嘢唔啱，你又唔講，你唔知佢啱唔啱，你又唔打算去了解，你淨係攏住晒大家，攏住晒喺嗰四埲牆裏面，自己自嗨開開心心唱詩歌，咁其實咧我覺得即係我成日都覺得真係激死耶穌咯，即係真係你唔激死，即係其實點解會咁嘅咧？咁你見到唔啱唔講嘅時候，我有陣時同人講，喂，你知唔知道咧？其實如果當年唔係有人覺得天主教傳統裏面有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冇人出聲嘅時候，其實你今日唔會坐喺呢個基督教教會裏面嘅喎。以前啲人如果唔係覺得紮腳唔啱，你今日咧唔係喺度按摩鏈腳喎，而係你仲紮緊腳嘅喎。但係咧，大家就會覺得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你講得啱啊！頭先阿頻道話即係佢哋成日都話我哋冇，唔係話我哋，即係話啲人冇睇到，但係其實佢哋一樣冇睇到啊！post 咗好多嘢出嚟，係一啲好理性分析，裡面咧國民教育嗰啲問題嘅時候，佢哋都唔會睇下，然後調轉佢哋冇乜 point，咁佢就話俾你聽，你哋其實冇了解，其實佢哋一樣都係冇了解件事。係㗎，好多人都係㗎。咁同埋我都覺得一講就興，即係有時候咧，我又成日覺得啲即係啲教會咧好中意就話，喂，你乜社會變成咁敗壞，道德咁淪亡，又話啲咩，即係你又同性戀合法化，成個社會就好似行去末日咁啊！講到好似好得人驚咁。我成日覺得，即係我不斷咁講，其實呢樣嘢，當教會選擇去邊緣化呢個社會，從嗰個社會到退場嘅時候，你就唔好怪嗰個社會裏邊失去咗你自己個影響力，你就唔好怪成個社會將你邊緣化咗咯。即係有啲嘢，我覺得係真係有問題嘅，可能個社會，但係有一部分嘅責任係因為你自己首先選擇咗喺呢個社會放棄咗一個作鹽作光嘅作用啊嘛。咁你唔好再怨人就話點解呢個社會會變成咁？似乎大家都唔記得咗有啲嘅責任係根本係自己所造成嘅，即係永遠都係唔關心一啲社會嘅議題啊，又或者係係咯，即係我覺得係閂埋門四埲牆咁去自嗨咁，係啊，咁我覺得係有啲好大嘅問題咯咁。同埋我反而覺得咧，即係成日講全福音咧，即係我覺得社會運動係可以有福音嘅契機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即係當你去參加啲好似平等分享運動啦咁，真係從呢啲咁嘅好良心嘅運動裏邊去睇嘅時候咧，其實佢哋會睇到一啲可能基督教嘅價值，或者睇到一啲佢哋應該做嘅嘢，其實好近基督教嘅價值，佢哋會去信呢個神嘅。咁反而如果你發覺一樣嘢就係嗰班參與嘅人發現啲教會從來都唔出嚟，基督徒從來都唔出嚟，佢哋會諗噶。即係我呢個人仲好過班基督徒啦，我點解要信呢個神啫？係咪先？呢個神冇意思噶，嗰班人都唔出嚟幫呢班人啦，咁都違背自己良心啦。我都好過佢咯，我有咩理由信佢呢？咁我自己覺得係你即係我唔覺得唔係點講呢？我覺得一定做鹽做光先，你先有可以傳福音呢個責任。如果唔係，你都唔好怪人佢心硬咯。係啊。Rita， 我都想問下咧，咁你身邊啲朋友咧，有冇咧因此而譬如或者唔一定因此，即係佢有你見到佢有一啲改變，譬如可能開頭唔係好夠膽出聲，然後佢開始想理解多啲，或者甚至開始關注件事咁樣樣。有㗎，咁其實咧完咗正總嗰度啦，咁我都有諗緊我仲可以為到呢樣嘢做啲咩嘢咧咁樣。咁咧，我咧就喺上個星期咧都有2次咧，就喺即係一啲天橋嗰度啦，就自發揾咗啲朋友咧，就派黑絲帶喎咁樣。咁就去咗1次先嘅咁樣。咁我就有 post 咗啲相喺 Facebook 啦咁樣。咁就竟然咧就會有朋友咧喺我 Facebook 見到之後咧，佢就話佢想參與嘅喎。咁第2日就真係有人參與啦，同埋有啲朋友就會自發咧就會再打電話俾我哋啦，就話想參與嘅咁樣。咁其實咧，我哋依家咧就集合咗好多人啦，嚟緊我哋都會喺下個星期3咧，又會再喺全港咧嘅即係港鐵站附近咧就會派黑絲帶嘅咁樣。咁就發覺原來咧，我哋咁樣做咧都會影響到啲人去參與嘅喎，咁樣咯。你哋派黑絲帶即係想發到即係咁多區都有個目的係想做啲乜嘢？
其實咧最初咧，我哋就即係我同我一個朋友啦，都好關注呢件事嘅。我哋就會諗緊一樣嘢啊，其實完結咗正總嗰度咯，我哋仲可以做啲咩嘢咧？咁我哋就諗起一樣嘢，就係其實唔想大家將個氣候降溫啦，或者即係好似完咗件事啦，散 band 啦，結束祈禱啦咁樣。咁我哋就想睇下會唔會，雖然我哋都知道我哋力量好微小嘅，但係我哋都會諗緊點樣可以再用啲咩形式去引發啲市民都仲記得呢件事咧咁樣。咁我哋就諗起不如我哋試下派黑絲帶，就喺7點鐘喺啲學生啊或者市民翻工嘅時候咧就派啦咁樣咯。咁我哋就由7點鐘就派到8點鐘嘅咁樣。咁喺個過程個裏面咧都希望透過條絲帶嘅黑色啦咁樣，就同佢哋講話早晨啦，我哋係反國民教育㗎咁樣。咁佢接未接咯，即係或者我哋都俾人鬧過嘅咁樣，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咁起碼我覺得個黑絲帶係俾人再諗翻國民教育呢樣嘢咯。你俾人鬧過嗰次係點樣㗎？其實咧好得意嘅，大部分嘅市民咧都會係好願意接你嗰條黑絲帶嘅，同埋有樣嘢都好感動嘅喎。有啲市民咧就係成人添啦，佢走埋嚟咧問你攞啲絲帶綁嘅喎咁樣。咁但係當然咧都會有啲維園阿伯啦咁樣，咁咧佢哋會做啲咩？驚維園阿伯話嗰啲咩國民教育係咩梵蒂岡嘅陰謀啊嘛，你哋班友。咁咧，我覺得都。佢嘅出現咧都係好事嚟嘅，咁佢出現佢點樣嗌咧？咁我哋就話反國民教育啦咁樣，咁佢哋就會話啦，好咯，咁咪罷課咯，罷課咪叫啲細路喺屋企打機咯咁樣咯。即係我不停咁樣 repeat 都係講呢句説話啦咁樣。咁咧其中有樣嘢咧就係佢嗌得好犀利，就有市民咧就睇唔過眼喎，就同佢理論啦。咁其實我哋都冇理佢嘅，我哋咪照派咯咁樣。即係總之唔同佢有啲咩爭拗，同埋個動機都係想引發啲人注意啫。我哋又唔係想要刺激啲咩人咁樣。咁我哋咪繼續派，咁市民咪有繼續同佢講咁樣咯。咁後尾就有個太太就忍唔住咧就報咗警，咁佢一聽到有人報警就走咗啦咁樣咯。咁我都知道總會有啲咁嘅搞事嘅人嘅，咁啊但係我即係深相信一樣嘢，香港其實最寶貴嘅地方係有言論自由，即係每個人有唔同嘅睇法，有唔同嘅決定，即係好在大家有唔同睇法，咪大家可以發聲咯。但係就唔一定要有啲咩嘢，即係逼迫啊、壓迫啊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可貴嘅。咁所以我哋就都諗住繼續，因為香港有言論自由啦嘅時候啦，我哋咪繼續去做呢件事咯。咁我哋就發覺個反應都幾好喎咁樣。咁同埋下個星期3啦、919啦，都係城大都有個活動啦咁樣，咁我哋都好想即係發動全港即係嘅市民啦，如果佢都係想參與嘅，我哋都會開一個 Facebook 嘅，我有個群組噶啦，咁我哋都會開一個 Facebook 嘅 event 咧，去邀請啲市民啦，即係自備一個嘅絲帶，同埋我哋會派嘅咁樣咯，都好想延續個 message 咁樣咯。其實我想問咧，即係以你傳道人嘅身份咧，咁會唔會？即係承受一啲嘅代價呢，即係會因為你咁樣嘅行動，或者係即係你佢頭先講好大型咁嘅全港行動咁，會唔會即係你可能會預咗會教會方面有好大嘅意見啊，甚至可能一啲嘢係咯，係咯。嗱，暫時嚟講呢，都唔係好大嘅問題嘅咁樣。咁當然啦，即係我個立場好堅定嘅。即係覺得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呢件係正確嘅事咯。即係我都會付任何嘅代價都會做呢件事㗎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我首先要搞清楚，要解釋清楚我做呢樣嘢嘅動機咯。咁即係呢個好緊要嘅，我覺得。同埋暫時嚟講啦，我覺得我啲細路咧，即係我牧養嘅細路都好支持我做呢件事啊。咁即係我都覺得係一個新教嚟嘅咁樣。即係我又唔覺得派黑絲帶有啲咩激。咁每個人都有佢個取向㗎嘛，即係佢接受或者唔接受。
咁我拍黑絲帶俾你，你同意國民教育，你咪唔好接我條絲帶咯咁樣。即係我又覺得一樣嘢就係每個傳道都有佢嘅睇法嘅。咁我自己都有個底線嘅，個底線就係咧，我唔會喺教會咧嘅講台咧就講拍黑絲帶啦，或者講反國民教育啦。咁我當然唔會挑戰教會呢啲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喺我自己嘅價值觀嘅裏面，我透過我自己嘅 Facebook 或者我平時同人傾偈嘅裏面去講呢樣嘢。咁就算我唔係傳道啊，一個律師或者醫生，佢雖然佢有律師醫生嘅身份，但係佢都有好多唔同嘅身份噶嘛。咁我就覺得我唔會被即係好坦白咁講，我都覺得我自己唔係好似傳道嘅基本上。咁同埋我又覺得傳道又唔係要即係有啲咩特別嘅身份嘅。咁我覺得我除咗傳道之外，我都係一個市民嘅身份咯。咁我係用緊一個市民嘅身份去做呢件事嘅咁樣咯。我反而覺得你咁樣先似一個傳道人。係比好多傳道人更加似一個傳道啊，道成肉身啊。係咯。我其實好印象好深刻一句咧，咁前一排有個朋友同我講一樣嘢，就係良心係要付代價嘅。即係我覺得係真係要預咗有啲嘢，即係唔係下下都諗住點樣可以一邊自保，當要付上代價嘅時候，自己又縮埋一邊，其實永遠都係即係做唔出一啲乜嘢出嚟咯。我自己會覺得係啊。咁我咧突然之間想起一件事，就係喺個過程裏面喎。咁啊有一日我就同一個去做藝員嘅朋友啦、弟兄姊妹啦，咁啊同佢喺度傾緊呢件事嘅時候，跟住咧佢就俾個手提電話我睇，即係一個 WhatsApp 嘅對話。咁啊WhatsApp 裏面嗰個內容嗰個人都係一個演藝界嘅人嚟嘅。咁佢哋佢點解俾我睇咧？佢話我好傷心啊！見到呢段說話。咁對方咧嗰個弟兄就話，佢話嗰日應該差唔多係第9日或者第10日嚟㗎啦。咁佢就話我當然佢唔知道跟住半夜3更嗰陣時會取消啦。但係佢就話我終於忍唔住良心嗰個嘅催逼。我今晚一定要去政總去支持反對國民教育。佢話因為咧我覺得呢一件係一件啱嘅事。好對唔住，我知道咁樣好對唔住神。我知道咁樣喺教會裏面覺得唔啱。可能上帝都唔會原諒我。但係我今日一定要回應我呢一份嘅感覺。咁我睇完之後，當然咧。阿姊妹就即刻回應佢，佢話點解會咁樣係唔討神喜悅？點解唔啱神心意啊？你為公義嘅事發聲，點解唔啱啊？我睇完之後咧，我都覺得好噏喎，即係咧啲弟兄姊妹會覺得我做緊一件事，佢壓咗自己好耐唔肯去，因為教會嘅教導或者俾佢以為佢信緊嘅神或者嘅宗教裏面咧係唔俾佢咁做，佢而家咁做，佢要違背佢嘅宗教先可以做一件合良心嘅事。呢個咩福音嚟？太恐怖，我覺得實在太恐怖。開名，同唔開名係唔關個道理事。開教會名，等啲人可以小心選擇。警訊嚟噶嘛，我哋係。因為其實佢哋即係，譬如佢哋即係，當然佢哋已經有面對一啲嘢，就係佢哋平時想出嚟去遊行啊集會，其實佢哋都要付啲代價。譬如佢哋真係未必可能喺 Facebook 可以明講得太多，佢都有講。因為佢話可能佢嘅 client 啊，佢嘅即係。俾佢做嘢嘅人，可能你唔知係咩人，所以佢哋唔敢太，即係呢個係佢嘅生活問題啊嘛。咁佢話，但係個問題佢哋自己都會行出嚟，有一啲。但係佢話大部分其實都唔夠膽面，亦都唔想面對，所以就打算唔理咁咯。但係都當佢有一個咁大嘅聲音要諗住真係出去嘅時候，佢就發現佢會覺得自己係違背緊神去做一件事。我覺得好可憐啊件事。唔係，我諗咧有兩種情況嘅，即係一種情況可能真係嗰個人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就因為無知啊，又或者係知道啲錯誤嘅信息，以致佢認為咁樣，哇，好似對唔住自己宗教喎。咁有另外一種嘅，就因為其實你關心社會，你要付上代價噶嘛。你除咗個人之外嘅代價，有時候教會你選擇咗即係調配一啲嘅資源去關心社會嘅時候，其實你都會影響你自己可能有啲事工嘅發展啊。咁，即係我自己會好似覺得好似馬太福音咁講話，即係有啲人佢哋係。即係油蒙了心啊！即係眼睛看見，耳朵聽見，心裏明白。佢驚佢哋回轉過嚟就醫治佢哋啊！即係好驚自己去面對呢啲嘢嘅時候，佢哋會自己受到良心嘅責備，反而選擇唔睇。所以我都試過，我係咁去鋪嗰啲國民教育，我硬係覺得，即係其實我鋪嚟鋪去，我解釋晒你啲問題嘅，咁但係從來都冇人去睇咯。
佢哋就係唔願意去睇，唔願意去面對呢個現實，就係不斷咁喺度即係堅持自己立場。因為其實我覺得有啲嘢係兩個原因啦，真係都係講真句，一來係可能真係自己個唔知道，二來係驚去付代價咯。不過我就會諗多一樣嘢啦，我覺得現今嘅人點解唔係咁關心政治呢？咁樣其實可能真係從來呢，即係都好坦白咁講，我以前都未必係嘅咁樣。咁係近年香港好多矛盾啊，你先至開始意識呢樣嘢咯。咁但係喺香港嘅教育或者係過去一啲嘅 training 裏面，其實都好少教人呢去點樣去一啲思考啊，或者諗下啱定錯啊，咁可能一味都係咧灌輸要順服啊，或者係即係人哋話點你就點樣做啊咁樣，咁變咗你都冇自己嘅思考嘅時候，咁咪好容易好冷淡咯一啲事情。咁我覺得其實只不過因為係依家香港越來越多問題，先同埋我都發現一樣嘢嘅就係老一輩嗰啲好難改變㗎。咁，因為都係佢哋嗰種思考模式嘛，即係其實我唔怪佢哋嘅。咁因為過去可能佢哋都面對咗好多以前喺香港好耐以前嘅暴動啊，有啲好慘烈嘅經驗啊，所以佢哋好怕呢啲事情。但係呢，我覺得有樣嘢係真實要面對香港嘅就算教會都係啊，面對一個問題。其實開始我哋新一代嘅年青人呢就興起啊，佢哋會問點解你由高鐵或者菜園村，其實好多都係80後出嚟去發聲啊！咁其實呢，如果再喺教會嘅裏面，或者再唔回應一啲嘅議題嘅裏面，其實可能都會對好多嘅年青人呢好失望咯。因為我都同過一啲大學畢業生啦，即係另外一啲嘅教會嘅。咁其實咧，佢哋都會問一個問題，點解教會對菜園村事件或者高鐵事件係完全係冇任何嘅資訊俾佢哋啦，或者冇任何嘅表態咁樣？咁佢哋好失望㗎，就覺得點解香港咁唔公義，教會好似都冇講啲咩嘢咧？咁但係咧，我又會都明白一樣嘢，教嘅立場嘅，因為喺教個裏面咧，都好少真係會傾呢啲議題啊。咁所以過去都唔傾咯，咁咪依家都唔傾咯咁樣。咁變咗就係一個有訴求，一個咧就唔發，即係唔講嘢，咁咪搞到有啲矛盾。但係我就覺得其實繼續落去咧，都未必係。因為我近排睇緊一本書啊，我覺得都幾好嘅，都想唔知可唔可以喺度推介下咧咁樣。請便，係啦，任推。就係阿謝品賢咧嗰本書叫《轉向聖經加公共》咧咁樣。咁佢其中有條問題，我覺得佢問得幾好嘅。佢話其實聖經咧係俾全人類噶嘛咁樣。咁我哋唔係唔能夠面對人類共同嘅現實困境而無動於衷啦咁樣。即係我覺得。有樣嘢係好真嘅喎，如果聖經真係啱晒全人類，點解依家唔信嘅人對聖經冇興趣咯？咁可能真係聖經依家唔能夠去應用到現在嗰個局面或者個處境喎，即係就咁樣啦咁樣。咁我就諗緊一樣嘢就係會唔會有陣時即係喺教會個裏面，我哋好多都係講緊個人嘅靈性嘅問題咯，我哋好少係講群體喺聖經裏面嗰個實踐啊，咁變咗呢，咪好多成日都係好自我中心，就講啊我同神嘅關係啊，我同神嘅關係，但係我哋好難去講，即係個聖經嘅信仰點樣係喺個群體或者係唔係淨教會喎，係成個社會點樣去用咯。咁可能喺香港過去好多即係過去個模樣啦，都係用呢個模式，咁你好難要即係咁樣轉化咯。但我又覺得睇完呢本書嘅時候，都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其實可能係時候咧，教會都要諗一諗呢個問題。因為繼續都會有問題發生㗎嘛，香港。咁你點樣回應呢？咁樣咯。其實咧，我覺得咧，即係雖然而家教會嘅生活方式就唔係修道院咁嘅方式。但係其實佢哋諗嘅的確係好修道主義嘅，即係好注重個人啊，而忽略一啲回應社會議題啊，又或者一啲群體性嘅見證啊，喺公共空間裏邊嘅發聲啊，係基本上都冇嘅。不過頭先係講到一個樣嘢咧，就講到話即係可能有啲衝突啊，又或者一啲社會嘅問題比較多嘅時候，先會有人覺醒咧。咁我覺得咧就即係我自己覺得見仁見智啦，因為點解咧？我自己澳門人嚟嘅。係啊，即係澳門嗰種
順服啊、和諧啊嗰種係一種難以置信嘅，即係明即係貪污到喺你前邊咧，你都可以唔出聲嘅，兜口兜面冚你兩巴，咪真係做到聖經咯，咁即係俾埋右邊面佢哋冚咯，咁即係非常之符合聖經啊！呢個澳門嘅社會環境，即係我覺得係社會運動需要人要推嘅，即係即使衝突再多嘅時候，你冇人去推嘅話咧，即係呢班人都仲係會咁樣嘅，即係有一班人願意去行出嚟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先會。即係引起人哋關注，亦都係引起人哋去面對呢個問題咯。我自己覺得係啊。所以譬如今次反國民教育行動，譬如你聽學民思潮嗰班係一班中學生嘅時候咧，即係咧佢可以由一班中學生去發展到有12萬人喺嗰個即係政總嗰度都出聲。肯定呢12萬人開頭嘅時候係冇睇啦。好大部分可能或者有啲人冇理啦，係而後來慢慢地即係着翻嗰個火，或者着翻佢個良知又好，或者佢其實個心真係諗咗，不過佢冇出聲好。我覺得其實有陣時都覺得好實在好少力量，周圍仍然好多人都係唔理嘅時候，真係有陣時都會灰心。但係咧，每一次諗翻起佢哋呢一件事嗰個開始，至到雖然而家未我哋即係未成功啦吓，但係個問題係能夠喚醒咗多咗人，起碼多咗人投票啦，起碼多咗人去留心呢啲嘅事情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即係一件即係好值得。縱然今日阿 Rita 你可能做嘅時候，即係好少人咁樣去繼續都好咧，即係好鼓勵你咧去即係繼續努力啊，因為一個都不能少。我喺 Facebook 我之前同人講，一個都不能少，你唔好看輕呢啲嘅事。同埋好欣賞咧，你一個青少年嘅導師啊。雖然我覺得咧，你份工應該都做唔長，因為基本上即係以我個人嘅睇見啦，一個關心政治社會嘅傳道人喺一啲比較保守嘅教會，基本上都好難生存嘅咁。咁係啊，一切小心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係班青少年係有福嘅，即係特別係我相信每一個民主進程嘅進步，即係歷史上都係一班青年人嘅覺醒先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即係青年工作有你啲即係多幾個啲咁嘅傳道啫，真係有望啊。係啊，咁但係就保住份工先咯，我覺得。唔係，不過我就會咁樣睇嘅，即係我都唔理將來點㗎啦，或者可能都冇嘢都唔定㗎。不過我就覺得依家有啲咩理念想實踐嘅，就要堅持咯。咁其實我覺得都唔係我一個人想做呢件事嘅，我覺得有陣時好得意嘅。你同人講下咧，就會集結到一班人又係想做呢件事嘅喎，就一齊去做嘅咁樣。咁所以個派克絲帶或者係之後我哋仲會有一個行動嘅咁樣。咁就依家唔披露住啦咁樣。咁我哋都係一班係大家傾下咧就傾埋啦嘅喎咁樣咯，咁就大家都想去做呢件事，咁我就發覺原來有啲嘢都要係去宣講啊，即係要去同多啲人講，同埋表達你嘅睇法，咁就會可能啲事就會成咯咁樣咯。喂，不如你宣傳下你之後嗰啲可以邊度睇到啲資訊啊？又或者係即係如果有心參與，聽完呢集之後好感動嘅，咁想幫手嘅咁，即係點樣可以係啦？好，咁啦，我哋就講下啦。我哋已經開咗個群組嘅，就啱先開嘅啫。咁我一陣間都會再繼續整開個 event 嘅咁樣。咁我哋嗰個群組咧就叫做感動100全城自發派黑絲帶行動啦。咁呢個就係延續關注德育國民教育嘅咁樣啦。咁我哋會喺下個星期嘅9月19號咧，都會有一個係919全城派黑絲帶行動啦，有 event 嘅。咁大家都可以去 Facebook去 search 呢個嘅群組啦咁樣，咁另外咧都想代朋友啦，有個朋友咧佢哋都係好關注一啲係辦學團基督教嘅辦學團體嘅，咁佢哋就喺網上面咧就開咗一個係俾人聯署嘅，咁個名就叫做關注基督教辦學團體推行德育及國民教育科。我簽咗啦，呢個係啊，真係太好啦咁樣。咁我哋好想咧，我會 post 出嚟俾佢哋噶啦。係啦，咁就好想咧，即係個基督徒啦，都能夠去關注辦學團體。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如果你睇翻香港啦，所有嘅基督教辦學團體嘅中小學嘅裏面咧，其實係佔全港嘅30%嘅喎，咁樣。咁但係咧，
就嗱天主教就冇得好講啦，佢就話一定唔辦啦。咁但係基督教咧，其實咧都除咗即係某啲宗派就講咗話唔辦，其實大部分都冇表態嘅咁中華樣。基督教會啫嘛，應該得。哇！呢度好開放嘅，可以隨便插嘅。咁咧就其他都冇表態嘅咁樣。咁我哋咧就係即係我朋友佢呢個嘅聯署嘅裏面咧，就會想大家參與啦，都係想監察辦學團體嘅。咁當中我哋就會問諗住係問5個問題啦，咁樣希望咧公開即係啲辦學團體能夠回覆咁樣咯。咁都希望大家能夠睇咗篇文章先咁樣，再去聯署咯咁樣咯。我都宣傳下先，咁啊借啲意啊嘛。因為澳門咧咁就，我覺得澳門就好難直接去參與一啲香港嘅即係支持啦。咁我都相信，即係澳門其實我自己覺得係連被國民教育嘅需要根本都冇咯。即係已經係可悲到一個咁嘅程度。咁我相信喺一個鄰近嘅城市發生啲咁嘅情況，咁我即係都喺 Facebook 見到好多即係大學嘅專校啊，即係用一啲即係雖然未必係即係現實係支持到，但係用一啲相啊，即係可能會身穿黑衣啊，咁雙手咁交叉啊，咁去影一啲相支持。咁所以我都係呢個澳門大學都搞咗個 event，咁就係即係一個快閃嘅活動。即係你都可以諗下點解我要搞快閃咁可悲嘅啫。係即係真係要閃嘅，因為影完之後咁係啊，咁啊就一個活動咁啊，下個星期1 1:3咁啊，澳門大學九龍壁前邊咁啊，如果係澳門嘅聽眾咁都可以即係着黑衫過嚟，咁一個好簡單、好和平、好唔激進嘅行動嚟嘅啫，咁就攞嚟即係表示對香港學民思潮或者反國教嘅一個支持咁咯，係啊。哇，咁我去廣告先啦，即係播一首歌先啦，大家都飲啖水啦，好唔好啊？哇！今日送首山卡拉嘅反睇唔到添，是但咧反國民教育嘅歌，好。思想講中國有多好，皆因中國行和諧一套。6、4聽不到，只有國家急速發展聽得到。然後再帶着我了解這祖國，參與遊學可走進大國，天天唱國歌好，默化灌輸我們一黨專政亦好。如要取滿分，清早升起國旗裏水洶湧決奔，只可欣賞家國情，感恩最合襯。照着官方指引，如何製造國民？誰要取滿分？高官貪污殺人，絕對不要過問。愛國愛領導，全靠共產黨指引，沒有思慮，沒腦之人。無作對犯禁，高速增長會有犧牲，軍警打壓和維權拘禁。就算看得到，都說那些滋擾社會。要監禁，難辯證對或錯，看書本的我，所有文字講到冇做錯，只懂說國家好，做個愛黨國民，真的洗腦極分。如要取滿分，清早升起國旗裏水洶湧決奔，只可欣賞家國情，感恩最合襯，照着官方指引。如何製造國民？誰要取滿分？高官貪污殺人，絕對不要過問。愛國愛領導，全靠共產黨指引。調去公義，抹殺傷痕，才會有受分。揭發製作毒奶粉都封口。黑心產品全力製割對手，同學已無法子掩飾真相停手。誰有
這決心，推倒偏頗教材，換取思考最真，只可單方的讚揚，怎可算合襯？各學者都參與，從頭塑造國民，培養替半生，擔當真心國民，為國家要過問，這愛國教育民眾在監督指引，面對真實，面對傷痕。好，聽完歌又翻嚟啦，咁係啊，你哋兩個繼續咧，我食花生。係喎，其實咧 Rita 我都知道你咧都識好多老師啊，或者你都同佢哋即係都係咯，識好多老師朋友啊，或者辦學團體啊嗰啲咁。其實佢哋又點睇嘅咧？或者佢哋又支唔支持啊？反唔反對啊？咁樣㗎？嗱，我就前排就同緊一個教小學嘅朋友去傾啦，咁樣。咁其實咧佢都關注國民教育嘅，因為尤其是你知小學噶啦，啲學生其實都唔知咩嚟噶嘛，咁老師講乜就信乜咁噶啦。咁其實咧對於老師嚟講咧，佢哋都覺得唔認同嘅，同埋佢哋都覺得有問題嘅，即係佢哋都有解釋過俾我聽啦。咁但係咧，佢都會講翻個現實嘅喎。佢就算教小學，其實家長都未必係好想罷課嘅。另外一樣嘢啦，咁啲老師咧都會講翻，其實佢哋都好忙啦，又或者其實佢哋都會講一個現實嘅。佢話其實你哋都冇諗住揾我哋啲老師咧去表態啦。我哋其實咧喺即係佢間學校啦，佢間小學啦，其實啲老師都唔係咁團結嘅咋咁樣。咁變咗你好難又發動到佢哋會有啲咩回應啦。同埋佢哋都有講過就係、其實佢哋着黑衫咧都係有壓力嘅，即係佢嗰次同我講話，佢間小學好似得唔知3個人着黑衫嘅咁樣，咁即係都怕咯，因為其實驚會俾啲上司見到佢着黑衫表態啊咁樣，咁佢哋都寧願唔着啦咁樣，咁就算 even 佢哋話去正總嗰啲咧，佢哋都好低調嘅，都唔會好公開地講咯。咁我都明白佢哋嘅壓力嘅，同埋即係都可能有啲人都會問點解啲老師都唔發聲啊咁樣？因為其實我喺正總訓過3晚嘅時候咧，其實嗰個20歲嘅女仔咧都同我傾呢個問題嘅喎。佢就話啦佢好唏噓嘅，佢話點解啲人都唔關注呢件事啊？佢話佢同佢以前中學嘅班主任，即係其實傾過呢個問題。咁佢就話啦，都好似冇乜反應喎咁樣。但係咧到有一晚咧，佢就同我講話，好開心咁同我講啦，咁樣喺 WhatsApp 度，我話佢老師終於應承佢肯去正總啦咁樣。咁我就發覺咧，原來咧即係可能對於老師嚟講，可能佢哋有啲難處嘅，就係因為佢哋驚影響啲學生嘅取向啊嘛，即係可能變咗佢哋都未必可能好直接地邀請學生可以去正總啊，或者有啲咩表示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哋同時有一樣嘢係真嘅，佢哋個工作真係好忙嘅，即係我都好多身邊嘅朋友咧，佢哋朝頭早5點幾起身，咁就翻工，到翻到屋企可能8點鐘，又要改工作紙、整 PowerPoint，又要備課，其實可能已經好夜啦。咁可能其實忙到咁樣，可能連時事嘅資訊都未必會好理解嘅，亦都冇可以騰咁多空間去了解咯。咁所以我就有陣時都會覺得教書未必真係好理政治嘢㗎。咁所以可能今次你話啲老師點解唔表態？咁當然我又覺得係有好多因素啦，即係可能有學校有啲壓力啊，即係其他嘅嘢啊咁樣。咁我都聽過有啲學校咧就係會有即係同事着黑衫嘅話咧，就俾高層照肺嘅喎，真係有。有我聽過，係啊，真係有嘅，係啊，即係唔單止中小學都有嘅。咁我聽完之後就覺得，咦點解㗎咁樣？咁但係我就問翻佢咁你哋小學其實着黑衫其實即係都唔多人着啦咁樣。咁
照完肺之後會點㗎咁樣？咁後尾佢就話啦，都冇嘅，係照嘅啫咁樣咯。咁我就再問佢，咁你哋會唔會繼續着啊？咁樣，咁佢哋都話其實都唔會繼續堅持咁長久去着嘅，即係可能係象徵性嗰次星期五啊，或者係開學嘅時候着啊咁樣咯。咪有時可能真係冇黑色 T 恤咧，好似我咁第一件，所以今日買係咪啊？係今日特登買多件。如果我肯定駁嘴啊！嚇，我不嬲着黑色嘅喎，着黑色瘦啲。成屋都得黑色啊！咁我又肥啊嘛，即係唯有着黑色啦咁。都係喎，我覺得都幾欣賞咧某啲即係唔講老師啦，就講翻啲同工啦，傳道同工啦。其實我都覺得又唔係話所有教會唔表態嘅。咁即係其實我都識好多我啲志同朋友啊咁樣啦嘅傳道人啦，佢哋真係日日着黑衫嘅喎。即係我哋諗啦，點解佢冇窮冇盡嘅黑色 T 恤嘅咧咁樣啦？咁同埋都即係我都見到嘅即係無聲表態係咪咧？佢有升㗎，佢喺 Facebook 嗰度勁 post 㗎，但係個問題就係咧，佢俾人咯會，咁有陣時咧就會好得意嘅，咁見啲朋友好慘喎，係咪都係我識嗰個啊？唔止，仲有啲嘅。咁樣啦，即係咁佢哋會仲有即係係啊，喺 Facebook 俾人攻擊嘅時候咧，咁我幾欣賞我啲朋友，佢係沉默，即係佢係好冷靜地講一兩句就唔回應㗎啦，因為都知道同佢哋講冇用㗎嘛。咁有陣時就會覺得唔緊要啊，咁即係都會諗一樣嘢就係唔同意嘅人永遠都唔會同意㗎啦，即係你好難叫醒嗰啲好。即係好反對聲音嗰啲嘢咁樣。我前一排都有個弟兄咧，即係我喺度即係 post 反國教，咁佢突然之間同我講咗句：弟兄啊，你唔好再傷害你父神嘅心啦，好語重心長咁。我 O 個嘴。佢我咪話：唉，你都睇多啲先啦，我費事濕佢。係啊，即係其實都會有啲咁嘅人嘅嘛，咁但係即係無論即係都明白嘅。當你一即係喺 Facebook 你寫嗰啲嘢文字，咁其實你真係唔知㗎，你身邊嘅朋友點樣睇法㗎？有陣時我都會諗緊一樣嘢就係，咦，你諗住佢其實應該係同你差唔多諗嘅方法㗎喎，但係後尾其實今次國民教育你就會知道其實佢嘅取態係點樣咯。睇啲讚就知㗎啦。係啊，我就會睇，即係我都會提醒自己一樣嘢嘅。就算佢係同意個文教都好啦，我覺得唔好因為依樣嘢而即係太過對立啊。同埋亦都覺得即係好多樣嘢議題，可能大家都唔同睇法㗎啦。但係其實都即係未繼續做朋友咯。咁當然我自己都會睇到一啲人已經唔同我做朋友㗎啦。咁樣咁我就覺得我嘅睇法就係覺得咁咪好咯，就當呢件事知道其實大家個立場係點樣咯。咁我自己個諗法就係覺得呢個世界上冇永遠嘅敵人，亦都冇永遠嘅朋友嘅咁樣。即係你唔知道將來係點樣噶嘛，咁咪 let go 啦，就咪繼續做應該要做嘅嘢咁樣咯。真係唔容易啊！不過真係咧，當即係我成日覺得最唔容易咧，就係要撳住自己把火咯。即係當咧。係嘅，即係你頭先個道理自己都明嘅，咁但係自己都同樣都會係我譬如我 post 嘅時候，啲人有反對聲音嘅時候，通常我都係做一樣嘢，就係我直情係唔會嘅，即係我連頭先頻道講嗰句咩你睇多啲先，我都冇，我心諗我 post 已經 post 得夠多，我就當你從其他途徑睇唔到，喺我嗰度都睇得到噶啦。但係個問題你又唔睇，你知唔知我收咗幾多啲 private 嘅 inbox message email？就係咧，佢睇完晒我，即係佢見到佢，即係從個 Facebook 已經知道你傾向邊啦。跟住哇，聖經啦、解經啦，不斷講，但係全部講錯晒嘅。咁然後就係同我講緊點解唔應該反咯。咁我心諗，如果你覺得咁公開，點解你唔喺即係公眾平台講你要 private send 過嚟咧？咁我都有掙扎過，就係我好唔好即係我都係想個 target 就係佢明啫嘛。其實我唔係想話佢或者咩，但係個問題係，咦？其實我有要講嘅都講咗，其實你唔明都係唔明啦。咁所以跟住就算啦咁，即係後來諗住再講下添啦。跟住諗下，其實短期內佢都應該係唔明，咁唔緊要啦。咁我就全部都冇覆啦。
因為嗯係啊，即係但我又唔會即係即係 block 咗佢嗰啲又唔會，不過我就未冇覆咯。其實一樣，譬如投票一樣㗎。譬如我有可能我表達咗一啲嘅嘢，咁跟住可能佢有啲反對，咁我覺得喂大家支持唔同嘅理念嘅嘢，我覺得冇問題㗎。咁你喺我嗰度肥都冇用㗎，咁我都係唔會同你。有啲人好中意撩大家拗㗎嘛，咁我就都唔會同佢拗啦。通常一種高姿態咁，好似又即係耶穌降臨咁咧，即係指責你啊，跟住好似即係睇通世界啊，咁好似有種唉，即係滿懷慈悲咁咧。即係我唔係質疑佢呢種心態，但係呢種心態的確有時候好令人不爽。係啊，你明知佢為你祈禱嗰度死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好驚人哋為我祈禱，一祈禱我就淆底啊！你明知佢為你憂心同埋祈禱，我就真係咧暈低啦咁樣啦。sorry，頭先 Vita 你想我都係啊，我都會發覺一樣嘢嘅咁樣，即係點解佢哋咁驚我哋？即係其實我都會問一個問題嘅，我都俾人鬧過呢樣嘢嘅，喺 Facebook post 一啲嘢啦。但係其實我係 share 嘅啫喎，即係我都唔係自己寫，即係除非我去正總或者我有啲感受我寫落去啦。我通常一啲嘢咧都係睇清楚啦，嗰個學者或者嗰個文章啊覺得好有價值喎，我就 share 咁樣啦。咁但係咧可能咧都會有啲即係PM 啊就會話鬼我啊，或者其實都會主動走嚟同我講話我擺得太多嘅咁樣。咁但係我就會明我哋點樣諗啊，因為其實教會咧，即係我唔講唔信嗰啲人啦，就係講緊教會裏面咧，佢哋都有個迷思嘅，就覺得即係其實我都俾人指責過嘅，就話我講咁多政治，佢話覺得我會分裂教會嘅咁樣，即係你唔將啲政治嘅嘢帶入教會啦，咁樣，即係佢哋好恐懼嘅咁樣，咁變咗就。我就覺得好奇怪喎，其實政治嘅嘢都係關於我哋日常嘅生活嘅情況㗎嘛。就算即係地價、屋租啊，好多嘢都係涉及呢啲嘢㗎啦。但係可能佢哋就會覺得擔心，因為教會一直嘅教導就係要和諧㗎嘛，政教分離啊，政教分離啊咁樣。就算唔好講政治先，講教會嘅人事問題先。咁其實當去到咧要爭拗或者係要攞公平公義嘅嘢咧，有陣時我會發覺一樣嘢好真實㗎，明明係錯誤嘅人咧，竟然係成為高姿態嘅合情合理㗎。係啊，你一拗就輸咗一半㗎啦，你指責人又輸埋另一半㗎。當你扯住佢唔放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咧係你嘅錯啦咁樣，咁變咗因為我諗緊都唔係教會嘅，可能係真係個中國人嘅文化啦，以和為貴啦咁樣，咁所以未去到，就算你話教會嘅日常嘅運作，又或者係政治議題，因為呢啲會係爭拗有唔同嘅睇法噶嘛，咁咪變咗，你盡量都唔好講啦，唔好帶入去教會啦，唔好影響，即係可能你又唔知道啲弟兄姊妹有咩睇法噶嘛，咁你帶咗落去咪有爭拗咯咁樣，所以就好擔心呢樣嘢，咁就寧願你唔好講啦咁樣咯。係咯，所以有呢啲咁嘅情況。咁咧，你屋企人咧，會唔會因為佢知唔知道你進行緊呢啲行動㗎？其實佢哋就唔好理嘅，因為我其實由細到大都好獨立嘅咁樣。咁但係反而我就覺得我最大嘅壓力咧係嚟自即係其實我講真好坦白咁講啦，我都好擔心教會唔知點睇嘅，即係我呢啲咁取向啦。咁但係咧，我係好乖嘅，我每次做某啲行動啦，我都會講先嘅咁樣啦。同埋我都會講翻我個底線去到邊啦。同埋譬如就算打個比喻啦，我都會有我想支持嘅即係議員啦咁樣，但我都唔會同緊會即係好公開咁樣喺一啲聚會嘅裏面講啊咁樣，即係呢啲就係我底線咯。但有陣時我都會驚究竟我可以講到去邊度咧咁樣，咁有陣時都好羨慕有啲朋友㗎，即係佢哋都係牧者嚟嘅，咁佢哋喺教會裏面咧都可以咧好自由咁樣咧同弟兄姊妹啊食下飯啊飲下茶啊，或者喺即係小貓3、4隻啊都會講下呢啲議題。咁其實我又覺得唔係所有教會唔講得呢啲嘢嘅，不過可能佢未必係想你喺好
公最開嘅情況嘅，係啦嗰種講咯。咁同埋我都發現一樣嘢就係、其實當然都總有啲嘢唔俾你講嘅，但係其實又未必係所有教會弟兄姊妹唔講呢啲嘢嘅。咁反而可能就最緊要就係領袖嘅層面，究竟佢點樣睇你講呢啲嘢咯。咁所以就係呢啲都係壓力嘅。咁另外一個壓力咧就係、我覺得朋友都好緊要嘅咁樣。個壓力就係、因為我都發現咧，依家越來越多社會嘅爭拗議題咧，其實真係咧個個人都有唔同睇法㗎。但係咧，好似咧大家一講到一啲好譬如國民教育其實都好大爭議啦，就好似咧大家唔知個好似大家一定要游說對方咯。咁同埋好似就會傾下就傾到咧好極端嘅啦，覺得咁變咗咧，呢啲都會成為我嘅壓力啦。咁樣即係可能我都好坦白，即係我都係一個女仔嚟噶嘛，都好想咧簡單啊，唔好咁複雜啊咁樣。但係有陣時咧，就去到呢啲咧，唔得啦，我唔可以唔講啊咁樣咧，就可能都會得罪人嘅咁樣咯。咁都會反而就都會成為一個壓力嘅咁樣咯。咁可能最初我喺國民教育嗰度咧其實我有個進程嘅，我就由6/4啦，去到7/1啦。7/1其實我都想去嘅，不過教會有啲活動我去唔到啦。咁我咧就咧貼咗，即係我好不忿梁振英咧，即係Hello Kitty 嘅事件啊。咁咧我又去唔到咧7月1號嘅遊行喎。咁我就諗到個方法啦，我點樣可以咧俾人知道咧，我係即係好想去遊行嘅咧咁樣。我就買咗啲 Hello Kitty 嘅貼紙咧，就貼咗喺自己塊面度喎，即係喺個營會嘅裏面啦，同埋貼咗喺手嗰度啦咁樣。咁咧可能咧有啲弟兄姊妹問你：喂，搞錯啊！即係個 cam 嚟嘅喎，你咩黐啲嘢喺塊面度啊？仲要 Hello Kitty 喎？你簡直犯罪啦！唔可以為活物做像啊嘛！你真咁樣啦，咁其實咧，我都問翻我自己嘅動機嘅，我點解要咁樣做咧？咁樣，因為我真係好想去7/1，不過冇辦法要即係工作啦咁樣。咁我貼個 Hello Kitty 咧，其實都係貼自己塊面嘅啫。咁我都好想可能會唔會有啲弟兄姊妹見到我貼 Hello Kitty，佢平時又唔係點睇新聞，佢會問我點解咧咁樣。咁其實都有人問我嘅，同埋都有真係有弟兄姊妹問我用 Hello Kitty 貼紙貼落去塊面度或者隻手度喎咁樣。咁變咗我又覺得都係一個進程咯，就去到即係國民教育嗰度啦，再去啦咁樣。咁都會有個壓力嘅，會唔會啲人覺得你好似有條路咁樣越來越激喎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又覺得我最激可以去到邊度咧？咁我最激咪最多係瞓街嘅啫，遊行嘅啫，我又唔會做啲好激烈嘅嘢嘅。咁咪聯署啊，即係簽個名啊，又或者搞下派黑絲帶啊咁樣，我都唔會再即係小女子都唔會再做到啲咩嘢㗎啦咁樣。咁變咗可能我覺得個壓力就係我覺得唔激嘅嘢，但係可能係某啲嘅群體個裏面會覺得我激咯。咁而呢啲激咧都唔單止係教會嘅喎，其實我有啲身邊嘅朋友仔都係老師嘅朋友啦咁樣，佢都會同我講話，覺得我好激啊咁樣，就會勸我收手咁樣啦。咁其實個聽完之後咧，都會有兩種感受嘅。咁第一種感受就覺得其實我朋友都係關心我啫咁樣。咁第二種感受咧，你就會覺得其實佢都唔係好支持你想做呢樣嘢喎咁樣。咁都會有啲失落嘅咁樣，咁但係就即係都會繼續做㗎啦咁樣，咁但係睇下點樣可以喺啲唔同意嘅聲音個裏面咧，點樣可以疏導自己嘅壓力咁樣咯。係啦，就要揾多啲Honey 傾偈啦，或者揾下啲朋友傾下偈咁樣咯，係啊。咁我都互相支持。我推介下胡志偉有篇文章都叫胡志偉牧師啦咁，就有篇文章叫再思寬恕與復和，咁都講到呢啲問題咁啊。有時我都覺得係即係人都係唔中意衝突嘅，即係你冇話女仔啊，男人都唔係好中意衝突嘅，邊人中意衝突嘅啫咁最好梗係屋企嘆㗎啦咁但係有時候我覺得即係一味逃避咁嘅衝突咧，反而係對一啲即係受害者有個二次嘅傷害。即係好似頭先講到有啲教會可能基督徒咧，佢哋甚至係即佢哋淨係可能想追究一啲嘢，或者係即係好公義、好正常嘅事，
但係反而就一出聲就已經輸咗一半啦。又或者係即好似6·4嗰啲咁啦，係咪先？咁你如果你同人講話，喂冇平反冇咩，咁你對當時嘅人嘅家屬，你係咪又一次咁傷害緊佢哋呢？咁我相信係，即係我相信復和係要建基於解決問題個根源，同埋都唔係一味，即係如果冇公義嗰個和平呢，我有時覺得都係好得人驚嘅一件事嚟噶。係啊，係即係一味講和平，其實即係叫河蟹嘅啫。不過我都想你講起6·4啦，我都想講一件發生喺我身上嘅事件喎咁樣。咁咧，我曾經咧，即係阿吳克儉咧，佢咪講咗話就算有好多人咧去遊行啦，但係嗰啲都係少數噶嘛。係啊，冇企出嚟嗰啲就係支持啊嘛，嗰個邏輯就係。係啊，係個邏輯啦。咁其實咧，呢個邏輯咧都唔單止係吳克儉局長有呢個邏輯。6·4都係嘅。我都聽過有牧者啦，親口同我講過嘅，咁我又即係有陣時都會講6·4啊嘛，咁我同我一個牧者啦，就即係嗱，記住啊，我識好多牧者噶，咁其中一個牧者啦，就講起6·4喎，咁佢咧就咧咩教會㗎？總之係教會嘅，係唔講啦，總之係牧者。咁咧，我同佢傾呢個議題嘅時候咧，有啲我都覺得佢都有呢個諗法嘅。佢就話6·4，因為我今年都有去6·4，咁嗰個牧者就話，其實去6·4嘅人都好少啫。如果你相對翻香港成700幾萬人，其實喺維園嘅人其實都好少嘅啫喎。咁其實咧，即係好多人冇去嗰啲人，其實佢係未必係想平反6·4嘅喎。咁你點樣睇唔去嗰班人啊？咁樣咯，你調翻轉咯，你咪搞一次運動叫做即係支持中共咁啊，屠殺6·4嗰啲學子咁，睇有幾多人去咯。咁唔去嗰啲應該都係反對噶啦。咁即係發覺好得意咯，就係原來就算即係一啲牧者都會有呢個咁嘅邏輯嘅。咁我就發現其實都係啊，喺即係教會都係社會個縮影嘅啫，即係都總有啲咁嘅人咁諗嘢嘅，同埋可能都即係一講政治議題啦，我都知道點解佢哋會驚嘅，因為佢哋好驚共產黨㗎，即係有陣時同啲老一輩嘅牧者傾偈啦咁樣，咁即係仲有啲好離譜嘅嘢咧，都聽過嘅喎，即係會講翻就話其實俾你推翻共產黨，其實係咪一件好事啊？係啊，咁佢哋就係啊，咁如果係嘅話，中國就會更加亂喎，其實就冇依家嘅穩定㗎咯喎。咁你寧願要亂啦，定係要依家嘅局面啦咁樣咯？咁問翻我嘅咁樣，即係都發現咗其實都係嗰個心態就係好怕亂啊，好怕唔和諧嘅心態咯。我諗起一個問題喎，即係每一個做傳道人我都問佢問一問先，特別係一啲關心政治，即係如果可以即係依附政權。係可以令你係可以喺中國大陸無限制咁傳福音，福音遍傳，你制唔制？呢個即係好睇下，即係呢個其實我都問過呢個問題嘅，尋日都因為睇咗一篇文章咧，我睇翻個 Facebook 先，即係嗰個咩牧師咧都有講過呢樣嘢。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大部分我諗緊，如果真係問大部分牧者都未必會肯做呢樣嘢嘅，但係可能你去到宗派嘅層面，或者係一啲大嘅組織，其實你未必係可以你發聲噶嘛。即係我咁睇咯。你真係冇答過我。有陣時好奇怪，唔係其實有陣時好奇怪㗎。交咗俾辦學團體一樣。係啊，係啊，唔好逃避呢個問題。唔係，因為個問題就係咧，我都問過一啲牧者嘅，即係佢哋可能都會有好多，即係我都問過幾間學校嘅牧者嘅，問翻佢哋點睇國民教育，其實都大部分都係反對嘅喎。咁但係你會問翻佢咁反對嘅時候，咁你會點樣㗎？咁樣咁佢哋都會表達，其實都係係咪可唔可以講唔出聲咧？即係禱告紀念啊！佢哋會俾翻學校決定嘅，即係雖然佢哋唔同意，但係都覺得呢個即係係學校決定嘅，咁所以自決嘅，咁佢哋未覺得又唔想太影響多啲嘢啊咁樣，咁就
咪咁樣咯，咁樣咯。所以其實都就唔啱就唔啱，咩俾翻學校決定啫，係咪先？有時我覺得係即係為咗傳福音咧，教會可以犧牲好多嘢嘅，即係呢個終極目標嚟嘅，好多時都係教會定位嘅，係，所以我先有呢個問題問你啦。即係到時咁我係咩福音咯？即係個問題就係，譬如如果真係因為可以依附權貴，依附即係中國或者共產黨，然後可以做所謂嘅福音工作，嗰個只係嗰個仲係唔係我哋真正個福音核心想傳緊嘅嘢咧？咁咯，呢個係我係啊，所以大家嘅聯署啦，嗰個即係再賣下廣告先，就係咧關注基督教辦學團體推行德育及國民教育科意向小組，咁裡面佢都會問翻個即係辦學團體啦，就會問即係貴會嘅轄下中小學會否灌輸學生愛國即愛黨、愛黨即愛國的黨國一家觀念咯。咁其實問呢個問題都係想啲學校回應下，究竟佢哋點睇咯？咁我諗緊其實都有樣嘢，唔單止係學校嘅，即係可能辦學團體都會問翻呢個問題啦。究竟即係辦學團體其實好有影響力噶嘛？即係頭先我都有講過，基督教其實有30%嘅中小學都係基督教啦。但其實真係我都好奇怪，點解冇回應嘅喎？咁樣即係好似學咗梁振英咁樣，又俾學校自決啦咁樣。但你去到學校自決嘅時候，其實係唔係好多老師可以表態咧？其實又唔係嘅喎，或者即係你話通常係校董會表態啦，又或者係即係我都有問過一啲家教會嘅人嘅咁樣。咁你問翻佢，你知唔知國民教育係啲咩嘢嚟㗎？其實佢哋都唔知嘅喎，即係都唔係好理解，亦都唔會去去問翻學校嘅喎咁樣。咁我就覺得啊，其實不過我都會問一個問題嘅，好睇個家長嘅質素咯，即係究竟佢係咪關注呢啲事，或者係平時都係關注翻呢啲咁嘅議題嘅咁樣。咁但係你連家長又唔問，或者係即係老師又冇得 say， 咁你都係校董會。咁其實你喂點樣接觸到啲校董會咧？其實我哋普羅市民，我哋點樣可以俾到壓力啲校董會？其實佢哋都好似即係都接觸唔到嘅一班人咁嘅。打電話咯，唔該晒。唔係，或者會唔會其實大聯盟嘅裏面嘅即係未有個家長嗰個小組嘅，係即係唔知佢哋會唔會做啲嘢啦咁樣。咁但係我又覺得有陣時都好難，即係你冇去到一個好大嘅組織咧，其實你都未必會學校啊或者一啲辦學團體會回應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即係。睇下嚟緊會唔會喺大聯盟嘅裏面有啲咩嘢可以發展啦咁樣咯。咁但係我諗緊呢個好漫長嘅，因為咁反而我就會諗一樣嘢就係即係唔係代佢哋行動啊嘛，或者係學聯行動啊嘛。咁如果即係佢喺個政總裏面都係有個 message 嘅，就係其實每個人都係公民嚟噶嘛，即係你都係有責任去了解呢個社會嘅現況同埋。盡翻你公民嘅一點力嘅時候，咁如果我哋每個人都係愛香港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可以喺我哋個角色裏面去做多少少嘢咧？咁樣甚至乎，如果你係學生，你咪了解多啲咯，你同同學講，或者喺 Facebook 嗰度去講，又或者係譬如你有能力嘅，可以即係早啲起身嘅，7點鐘就去到即係我哋一啲站嘅地方、街站嘅地方，我哋派黑絲帶，你咪又嚟咯咁樣，或者甚至乎你可以你係家長，你同即係寫信俾學校有得嘅咁樣，咁變咗即係我覺得反而係要灌輸一樣嘢，就係每個人都要做一啲行動，你先影響到啲嘢咯。如果唔係，個個都會覺得都完㗎啦。其實咧去到咧即係嚟緊咪有個罷課體驗日嘅，有啲人都會諗緊等於一個聚會嘅結束祈禱咧，咁就完結咧咁樣，咁變咗又好可惜喎，就覺得即係可唔可以去做啲咩嘢？其實我都唔知嘅，不過就覺得未派住黑絲帶先咯，或者睇下點樣再即係我都會祈禱㗎，同講如果真係我真係有心做呢件事嘅，但我唔知點樣做，
我祈禱同神講，你俾我有勇氣啦，因為其實我都驚嘅，講俾大家聽。另外，我又想求神俾我有力量啦，去面對呢件事啦，同埋想做呢啲事唔係一個人做嘅，係一齊做嘅。咁就求神俾我有人啦，同埋資源去做呢件事咁樣。咁個個都唔知點做噶啦，咪摸住咁樣去做咯，咁樣咯。其實我都覺得係今次個活動，即係今次個事件，我覺得最緊要都係個公民意識啊！即係其實我唔係好反對嗰班人係了解完之後都依然支持國民教育嘅。咁但係我好驚啲人就睇都未睇過，咁就話係啊激進啦嚇，即係絕食啦，即係又唔讀書啦咁。但係你就從來都冇用心咁睇過呢班學生一眼，即係反而嗰啲係我自己好唔睇氣嘅一件事啊咁。同埋我都覺得係，即係如果有聽今集嘅，我都呼籲下，即係有啲人係可以，即係可能帶緊啲青少年導師嘅，可以都帶一班學生去感受下，即係可能啲好簡單嘅活動就行出街，可能派黑絲帶啊幫手啊，或者係甚至係參與，如果之後有啲嘅學民支持嗰啲活動啊，即係我相信有啲係相輔相成嘅，好難話你要啲學生就咁去關心社會，就算你同佢講話基督教就係要接觸人群嘅，要去到社群當中去關顧社會。其實講完佢哋都冇反應嘅，即係我自己都身邊有啲係學生都係咁就即係其實我做青少年工作嘅，咁就真係去到嗰個廣場當中去睇到呢班嘅人，佢先會開始問點解佢哋呢班人願意咁樣去付出，然之後佢哋翻轉頭先開始到屋企度開始睇翻學民思潮嗰啲資料，然之後去行動。咁我相信係有兩種唔同嘅人嘅，有啲人係因為睇到再去，有啲人係感受到先再去睇。其實我都覺得係 OK 嘅。同埋講翻頭先學校嗰個立場問題，我都覺得其實教會好驚一樣嘢，就係佢出聲嘅時候，會唔會影響到佢嘅社會上一啲嘅，即係可能福利又好啊，可能社會嘅鉗制又好啊，啲政制嘅，即係我唔知香港情況點啊。澳門有啲教會甚至係攞政府錢去做一啲活動咁。即係有時候可能會影響到一啲嘅利益啊，所以就唔出聲。其實我諗學校都係嘅，即係你頭先講到啊，嗰班老師其實係冇乜機會表達佢哋嘅聲音嘅啫。你話交俾學校搞，其實交俾嗰班院董。咁而嗰班院董其實佢哋考慮同教會嗰班大目都係諗緊同一樣嘅嘢嘅啫，我覺得係啊。不過我都會即係最後尾都想講翻個即係為啲老師講下嘢啦。咁其實我都知有啲老師佢哋都會自己去正種嘅，不過佢哋未必係好發聲咯。咁其實我都見過某啲即係老師嘅 Facebook 啦，佢見到啲學生絕食咧，其實好心痛嘅，即係其實係有感覺嘅啲老師。咁只不過可能在於喺工作嘅層面，其實好難表達到呢樣嘢啦。我相信其實今次學民思潮搞呢件事咧，其實都影響好多人嘅，因為至少咧我同個，因為佢都係16歲啫嘛，其實我依家目前嗰紮都係16歲噶嘛，咁佢哋都會好驚訝咧，點解大家同年，但係大家諗嘢嘅方式咁唔同啦。同埋even 我嗰晚去正總訓嘅時候，嗰個20歲嘅女仔，佢點解會嚟？佢話因為佢好佩服黃之鋒咯。佢話黃之鋒只係細佢4歲啫，但係就已經可以咧為到呢件事做咁多嘢啦。佢就話當佢16歲嘅時候，其實佢只不過仲係喺學校講緊是非咯。咁所以佢就話覺得被黃之鋒啦，或者學民思潮呢件事激勵咗佢多啲去理解社會啊或者政治啦咁樣，即係所以無論我就諗緊個局面究竟點樣都好啦，我覺得都係已經納着咗一啲人，或者係讓一啲年輕嘅人咧有啲意識咯。喂，好多人唔知喎，黃之鋒都係基督徒嚟嘅，其實係啊，係啊，我發覺身邊有啲人係真係唔知嘅，係啊。同埋喺好細我神學院嘅老師咧，識佢哋成個 family 嘅喎。咁佢話佢細個唔知10歲定12歲嗰陣時，佢喺佢屋企咧睇過黃之鋒一篇文章，即係寫作文定什麼，佢就話：哇，呢個真係非池中物啊！咁樣，哇，呢個即係將來一定即係不得了啊！咁佢話睇佢個思路嘅 logic。咁黃之鋒佢個屋企咧，即係爹哋媽咪同佢即係呢個係個家庭培養嘅問題，即係同佢好多會
即係唔係就咁教嘅，啲嘢係會同佢辯論啊，同佢即係成日都開，即係好辯論，即係關於一件事，大家會攞嚟傾啊，即係咁，所以訓練到佢個腦袋好唔一樣。咁我覺得有時或者你講起呢樣嘢家教咧，有時候我覺得做父母嘅都即係我唔係父母啦，當然有啲父母都好矛盾嘅。即係即使個父母係支持一啲社會運動，支持關心社會，支持小朋友有夢想，甚至支持即係啲仔女去侍奉神，咁永遠都係啲即係見到人哋啲仔女咧，跟住咁樣做，哇！你睇下嗰個即係大好青年啊，咁哇幾愛主咁，即係我哋要效法啦，我哋都要愛主。到自己嘅仔要去侍奉嗰時候，你好清高咩？即係你咪搞啲咁嘅嘢啦，屋企又要養又咩性咁，你發覺佢之前講嗰啲嘢完全即係唔記得晒嘅，有啲嘢即係好現實嘅，我覺得係個家教係啊，咁即係唔願意付代價都係講緊嗰個問題係啊，即係希望大家都期待一個英雄行出嚟，但係從來都冇諗過自己行出嚟，每一個人都係英雄，我自己覺得。好啊，多謝你啊 Rita， 今日即係你聽日都要翻崇拜，有人講係咪？係啊，我想問下你，你有冇望到個 chat room 㗎？你因為我唔知你有冇未啊，佢應該冇嘅，唔嘅。緊要。咁咧，我想話俾你聽，其實一路沿途嘅時候都有啲人咧表達覺得即係好支持你啦，有你咁樣嘅老師定傳道咧好好啦。我記得稍前之前，咁我複述翻呢啲內容俾你聽啫。咁啊，所以都加油啊！即係希望多謝你哋鼓勵我啊。係啊，因為個個都會一個影響一個生命，影響生命就係咁。咁啊，所以都加油。係啦，都仍然有人而家叫緊你 Rita 加油喺個 chat room 度。係啊，我複述多謝大家。好啊，咁唔阻你咁耐啦，有機會再傾偈啦。OK，好啦，拜拜。拜拜。拜拜。死難得我嗰集咁正經。死點解死咧？好少咁正經嘅，因為冇收視嘅啫。唔會嘅。係通常要講啲好唔正經嘅。可能殺出條血路咧。即係以後我行呢啲正經路線咁就烤天多就搞笑鹹濕路線咁。點解你頭先好似話有隻歌要播喎？嗰隻唔知乜嘢好咩？係嗰個肥龍嗰個咩國民 style unfinished mix， 係都係嗰個江南即係個江南 style 嗰個改編啦。我未聽過。係啊，咁係啦，咁都我 cut 埋你線先，我就咁播歌，咁你都可以上去 chat room 度聽。係啦，咁啊今晚節目都差唔多啦，咁好啦，咁啊大家再見，拜拜。拜拜。我拍國民 style， 國民 style。原本香港穩定個禮拜都飲茶，點知 CY 搞個國民教育，搞到個噴茶，反洗腦，個叫佢唔好淨係識煲茶，個冇嘥心機嘆茶。真係嘥鬼氣，夾硬洗腦當啲細路係白痴，嘥鬼氣，夾硬洗腦當啲家長唔在場，嘥鬼氣，叫佢撤回佢就喺度推三推四，嘥鬼氣，認真嘥鬼氣，實在冇用，真心谷鬼氣，佢幾啱，有你冇理咯，仲未撤回，講乜都嘥氣，借問聲點解搞呢科？一班家長先生街坊把幾火，我拍國民 style， 國民 style， 我拍國民 style， 國民 style， 我拍國民 style， 實在冇氣，我拍國民 style， 實在冇氣，國民教育遲早將港人自由摧殘，反洗腦教育鬥士接力絕食，身體好殘，香港嘅中小學生家長齊俾佢玩殘，呢個 CY 實在好煩。真係嘥鬼氣，人人着住黑衫抗議都唔理，嘥鬼氣，仲話撤回唔撤回，中間有空間，嘥鬼氣，對住鏡頭佢仲係要諸多藉口，嘥鬼氣，認真嘥鬼氣，
總係咁賤，小心衰收尾，是壞娘，冇人會撐你。我愛香港，一於反洗腦，要力爭，香港教四都 ，everybody 起身高呼到 ring wash， 我怕國民 style。國民 style， 我怕國民 style， 國民 style， 我怕國民 style， 實在冇戲，我怕國民 style， 實在冇戲，一齊講，唔好停，一齊講。一齊反洗腦嚟，一齊講，唔好停，一齊講，一齊反洗腦嚟，一齊講嚟，一齊講，這絕國民 style， 實在冇戲，我怕國民 style， 實在冇戲，這絕國民 style。我想起當天你抱着我那親昵的眼睛，路上繁星照耀不停，昨天的傷今天已化做我的心聲，忘記舊日往事，拿開了我心意，是你把傷痛去換上這生存意義，尋到照明亮節，今天我也可以像天使，踏於黑暗世代裏傳頌你故事，我知我沒有動聽的聲音，也要盡意去感恩，是你賜下了應許，教養我，未理會我太不堪，亦要奉上我一生，願高聲讚頌不可再等。落入凡間，爭斷衣裳，望着我幽幽的兩臂，連自己都不敢讚賞。越是難走，我越堅強，願靠主展開這對翅膀，未怕風霜。忘記舊日往事，拿開了我心意，是你把傷痛去換上這生存意義，尋到照明亮節，今天我也可以像天使，踏於黑暗世代裏傳頌你故事，我知我沒有動聽的
掛了的心，為你為你唱盡我衷心，唱唱唱，用愛劃破了心腸，我要在世界中央，願憑我信心一生繼續唱，以我渡過的風霜。天這灰色世界